天方奇戰，戰。哦，好啊，我聽聽姐姐講啦，聽姐姐講啦，多謝，唔該晒。我首先睇喎，而家就4:30。我想要木片。介紹下，今日我哋去咗咩地方啊？故宮博物館香港。第一次嚟咧。張都點影啊？大佬。因為皇宮嗰啲嘢嚟㗎嘛。係啊，都係嗰啲咁嘅嘢啦。呢啲嘢。莫非有密碼？呢個呢係叫彩繪古蘭經。彩繪古蘭經呢就係咁啦，彩繪冇字嘅。係有意思喎。有意思，有密碼喺度啊。冇意思。普通細路仔係唔會明嘅。學下自力更生。
中文字嘅喎。十菊花園。呢期嗰啲磚咧，嗰個叫做頭先嗰個叫做拱形磚，呢個叫做燈籠罐。呢堆嘢就係呢個皇朝嚟啦。呢個就係白地黑花雲鳳紋罐。過多少少就係唔知咩神獸畫，睇下算過睇下先。哇，好 detail 喎！呢個犀利就係乾隆水煙樽，究竟有幾 detail 咧？睇下先。乾隆嘢喎，梗係好嘢啦！哇，好似景泰藍嗰啲嘢。唔係普通嘢喎，呢個嘢勁嘅。呢個就係龍紋地氈，一條龍喺邊先？呢隻啦，應該係啦，一定係，除非唔係。呢個咧又係乾隆嗰啲嘢啦，乾隆款嘅阿拉伯碗，好特別咧。呢個就係雙嵌木箱，有咩特別先？節仔，隔離有個叫做《古蘭經》，1742年嘅，哇！啲字睇下密麻麻咁樣，唔知寫乜，要揾專家先至可以解答你。如果想知的話，呢幅嘢叫做生命之樹嘅地氈，18世紀。成棵生命之樹咁樣，到最後下邊就係隻馬仔。呢幅嘅叫做花瓶格子地氈。呢本嘢又叫做《古蘭經》。巴布爾回憶錄。頭先睇完呢個皇朝，去第二度。
The entire caisson ceiling is lavishly gilded in 2 tones of gold leaf, emanating an air. And 24 bracket sets symbolize the 12 traditional Chinese time divisions and 24 solar terms. Notably, the use of precious lapis lazuli pigment, rarely found in Chinese architectural paintings, further highlights the exceptional artistic and cultural value of this ceiling. 我哋去咗邊度呢？去翻北京我哋。咁快又翻返去北京，咁奇怪？咦？好奇怪喎！哇！有個花園喎。秋天啊，而家。哇！上面係睇下上邊個天氣如何？係夜晚黑嚟嘅喎。落雪喎，天雨。哇！冬天喎，喂，點搞啊？地下都係雪喎。係啊。地下都雪喎，喺嗰幅相。係啊。我哋向前。嗰幅相都係雪。哇！入工巡派㗎。入工。哦。